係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樂。而家我哋今日嚟到中山呢邊啦，係呢個香檳水岸嘅。咁佢就係現樓嚟嘅啦，已經全部係起好晒。咁一共係有7棟嘅。咁佢呢邊咧主要個景觀咧就係望呢邊嗰個江景啦。咁而家圍住咗，咁入邊嗰度將嗰啲修樹啊，所以就會暫時圍住咗。咁望到高層咧，可以望到嗰個奇江景啊，同埋咧望翻呢邊小區啊。咁呢邊個位置嚟講嘅話，唔算太好，但又唔算太差，一般般啦。因為佢周邊嚟講嘅話，你行落去呢邊咧，行落去大概係5、6分鐘左右嘅路程咧，有個市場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廠啦，咁入邊有員工宿舍，咁入邊小區。咁去翻嗰個天虹咧都唔算遠，但係都少開車嘅。咁所以呢邊嚟講嘅話，你都係要揸車比較好啲啦，或者你自己搭巴士，前面有個公交站嘅。咁呢邊咧一共係有7棟嘅，咁1棟、2棟咧12層㗎啦，小高層；3棟、6棟咧32層嘅；4棟、5棟、7棟咧就係33層㗎啦。咁佢呢邊咧就係除咗4棟係毛坯之外咧，其他棟數咧就1、2、3、6、5、7咧都係精裝修嘅。大裝修嘅，咁送埋中央空調噶啦。咁呢邊咧嘅價錢咧就係13000到20000呢個區間，係啦冇錯，13000到20000呢個區間就非常之大嘅區間啦。就低層咧就13000都有，你話高層望直望江景嗰啲咧就去到20000都有噶，係啦就係咁誇張。嚟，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佢個情況先。咁而家我哋出嚟小區呢邊內園睇下佢個綠化情況如何啦。可以見到啦，香檳水岸至美江景啊，實景現樓就103到110嘅。睇下先，呢邊就2棟2單元現樓嚟噶啦。隔離呢度就2棟1單元，小區內園。小區咧比較細啲啦，咁內園嚟講個綠化都唔算多，一般般。咁中間呢邊咧做咗個兒童遊玩天地。呢邊咧就1棟小高層嘅1棟，小高層1棟。呢邊隔離就1棟1單元㗎啦。呢棟就4棟。物業就喺呢度，物業中心。呢邊入住率都好高喎，都有接近7成喎，6、7成喎。呢度就5棟。我見到呢啲冷氣嘅外機啦，一排上去都裝晒㗎啦。入住率真係好高喎。呢度有6棟，呢度有7棟。雖然冇咩綠化，小區係細啲，不過入住率都高喎。咁對面呢度咧就冇人住啊，員工宿舍嚟㗎。早期就員工宿舍，即係廠嗰啲宿舍，應該係諗住拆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車樓嘅入口啦。咁行到嚟呢度咧就係入地下車庫嘅。咁呢度咧就出翻去嘅啦。而家我哋嚟到16樓呢邊啦，3棟嘅16樓。咁佢咧就係2梯3伙嘅。咁01同02呢邊咧係136平方嘅，即係呢邊136嘅2戶。咁呢邊咧03咧就單獨1戶138平方嘅。咁我哋咧就先睇呢邊先啦，先睇136呢邊嘅。
嗱咁136呢邊咧，佢交樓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呢個密碼指紋卡3合1嘅防火門，包括個左邊呢邊櫃咧係冇嘅，咁佢係冇，但係佢係整出嚟俾你，你話可以安裝咁嘅位置，個櫃喺呢邊。入到嚟嘅廳咧就係動靜分區啊，呢邊係飯廳嘅位置，飯廳同客廳。136平方嚟講啊，客廳同飯廳嚟講都可以非常之闊㗎啦。我睇到客廳呢邊嘅話，開間就接近差唔多去到5米㗎啦，5米幾到5.3米啦。飯廳位置都好闊嘅。飯廳呢邊咧，咁佢放咗個4人嘅木台。咁你話放個8人座咧都冇問題嘅。去睇翻個廚房啦，廚房空間咧都比較闊嘅，一個 L 字型嘅廚房，L 字型嘅廚房，包括呢個預留咗呢個雙開門嘅冰箱，呢個真正雙開門㗎啦，都非常之大。包括佢上面呢啲咧都係有嘅，櫃呢啲啦都係有㗎，包括呢個抽油煙機啦、灶台啦、消毒碗櫃啦，呢個水龍頭都係有嘅，包括佢牆面膠標咧都係呢啲大理石㗎，空間都非常之闊㗎啦。佢呢邊咧個賣點咧就係佢出面個旗杆行。我哋先睇翻個露台位置，露台呢邊咧都非常之闊㗎啦，係咁啦，放咗2張台仔喺度，再放嗰個洗手台喺呢邊櫃，都係非常之有空餘嘅。望出去景觀咧就係180度啦，望我成個旗杆景。睇下衛生間嘅位置。衛生間呢邊咧，洗手台、鏡、馬桶喺個比較窄嘅，但係都算闊嘅位置，一個人 OK 嘅。沖涼房一個人都冇問題。睇翻呢個兒童房兒童房嚟講啊，非常之大㗎啦。兒童房呢個即係你瞓到18歲都冇問題㗎啦，放咗1.5米左右嘅床，呢個放咗細嘅衣櫃。包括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空位啊，因為佢呢個陽台呢度咧幫你駁咗㗎啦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喺度。望出去景觀咧就係望內園嘅小區內園。再睇下呢間客房先，客房位置都係非常之闊㗎啦。呢度放咗一個1.8米嘅床，一個衣櫃，再有個空餘嘅位置。包括呢邊空間咧都係陽台幫你駁咗咧，空間非常之闊嘅，仲有好大嘅位置。呢邊一望咧就望嗰個旗杆㗎啦，景觀都係非常之靚㗎啦。再睇翻呢間房，呢間房嚟講咧都算 OK， 不過比之前2間細啲。放咗1.5米左右嘅床，跟住呢邊咧就放個衣櫃，然後咧仲有少少空間，但呢邊位置咧就冇咩空間啦，就剩翻咁闊嘅位置。望出去嘅咧都係望小區內園。喺主人房呢邊，主人房咧一入到嚟見到呢邊就係一個好長嘅一個位置，
放咗1.8米到2米嘅床，衣櫃。嗱，包括右手邊呢邊咧，飄窗幫你卜咗咧，仲有好大嘅空間嘅啦。嗱，咁望出去景觀咧，都係望江景嘅啦。浴室呢邊咧，鏡櫃啦、洗手台、馬桶、衛生間。嗱，呢邊咧就係136平方4房2衛嘅。而家我哋睇呢個03嘅138平方嘅單獨一戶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包括呢度咧係一個走火通道嚟㗎啦。咁呢度你可以放嘢或者唔放嘢都得，最好唔放嘢啦。咁入到嚟呢邊咧個戶型咧就係一個入到嚟咧就係左右分開嘅，左邊呢邊咧係一個客廳嘅位置。客廳咧都夠晒闊嘅啦，係有啲斜斜地嘅啫。睇下天花板見唔見啊？斜斜地啊，有啲斜斜形嘅。咁長我大概有6米左右嘅長嘅啦。跟住睇翻飯廳呢邊，飯廳呢邊咧都非常之闊嘅啦。飯廳呢邊放咗4人台，左邊嗰邊做咗一個小型嘅儲物間、儲物櫃。去翻廚房，廚房非常之大嘅啦，係一個 U 型。咁呢邊咧預留個雙開門嘅位置嘅啦，雙開門嘅冰箱。廚房。非常之闊，望出去咧就望少少嗰個江景同埋人哋個樓頂噶啦。咁我哋先去翻左手邊呢邊，左手邊呢邊咧有2間房仔嘅。呢間咧就係一個工作室，即係做個兒童室。斜斜地啊！呢邊咧就做個主人房，呢個就係主人房。你見到嘛？飄窗呢度都駁咗佢啦，贈送啦。望出去景觀咧，望啲江景少少同埋樓。呢邊就放咗個1.8米左右嘅床，2個櫃。呢邊就做個 L 型嘅衣帽間。衛生間。衛生間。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、沖涼房。沖涼房比較細啲啦。咁呢邊咧，佢又幫你，佢又自己做咗個櫃啦，呢啲櫃嘅呢個位置，放出嚟呢個位置。咁我睇下陽台睇咩景先。陽台呢邊走廊陽台位咧都非常之闊嘅啦，就大概係3米左右，成6米嘅長嘅啦。咁望到左手呢邊咧就望到一個旗杆景，跟住正對面咧就望樓噶啦，望小區其他小區噶啦。咁我出翻嚟呢邊咧，再入嚟呢邊仲有衛生間同房嘅喎，我哋睇下左手邊呢邊先。左手邊呢邊咧佢有個單獨嘅一個浴室、鏡啦、洗手台、馬桶、浴室。呢間房，哇！呢間房好闊喎，呢間好似咁比主人房仲要大。放咗1.5米到1.6米嘅床，細嘅衣櫃。咁見到呢個飄窗冇駁噶啦，冇駁嘅話，咁就見到有啲細細地就窄窄地。
再翻對面呢邊，哇！呢邊又有個洗手間，得人驚，係咪啊？有幾個洗手間啊？兩個開放洗手間，一個主人房，三個洗手間。嗱，呢間房，哇，hea！呢間房一樣超大，啊，咁好似兩間房都比主人房要大，2米嘅床啊接近。嗱，呢個大排嘅衣櫃，嗱，仲有好大嘅空間，嗱，你放櫃啊、床頭櫃都得㗎。嗱，呢邊又係放床頭櫃，嗱，呢邊又係 book 咗㗎啦。嗱，呢邊飄窗 book 咗同冇 book 嘅感覺咧就係非常之大區別㗎啦。但係景觀咧就係望到翻旗江景同埋人哋嘅樓頂咯。嗱，咁呢邊138平方嚟講嘅話，就斜斜地個戶型，有啲斜斜地。但係佢嘅房咧就4間房，3個衛生間，嗱，空間非常之大㗎啦。咁138平方咧，你中唔中意咧？個景就差咗啲，同埋佢有單露台嘅，麻麻地啦。